早晨啊，又係我三哥黎 Sir。咁我就遇到好多老友記朋友咧，佢哋嚟上我個手機班嘅時候咧，發覺咧佢哋嘅 Android 手機咧個聯絡人咧，通常咧就會存儲咗喺佢哋自己手機個裝置入邊，而唔係存儲喺佢哋 Google 佢手機登記嗰個 Google 戶口個雲端個通訊錄入邊。咁有咩唔好處呢？唔好處就係如果你嘅所有嗰啲通訊錄嘅記錄係儲咗喺你個手機嘅裝置入邊嘅時候呢，如果日後你用得幾年之後你要換手機嘅時候，咁你咪要去麻煩，譬如話你去買手機嘅地方揾嗰啲銷售員咧幫你過資料咯。咁但係實際上嚟講，如果你過資料，你通常就係過手機嘅通訊錄、影片同埋相片。咁遲啲我會拍一條片咧，就教大家點樣利用外置嘅 USB 手指，可以將你哋手機嘅相片啊或者影片咧抄咗落去個外置嘅 USB 手指之後，然後再將你個外置嘅 USB 手指插落去你新買個手機嗰度，將你哋舊手機入邊嘅相片同埋影片過落去新手機。咁今日我介紹呢條片咧，就係點樣將你哋手機裝置入邊嘅通訊錄咧，就過去你嘅 Google 戶口個雲端通訊錄嗰度。咁首先咧，你哋要喺你個 Google 個 Play Store 咧下載一個叫做通訊錄嘅標誌。喺而家熒光幕上邊咧，你見到有兩個通訊錄，一個叫聯絡人啦。通常咧，聯絡人嗰個 App 咧喺你手機嚟講咧就係紅色或者橙色。咁而 Google 個通訊錄嗰個 App 咧就係一個白色底一個藍色人仔嘅標誌嘅，就係而家你畫面見到呢一個上方。咁有兩個通訊錄。咁通常手機咧就叫做聯絡人，而 Google 嗰個咧就叫做通訊錄嘅。首先我哋打開手機個聯絡人。平時咧，我諗啲朋友仔咧就係喺呢個手機嘅聯絡人入邊咧係輸入佢哋新增嘅聯絡人嘅。咁所以從今日開始，如果大家學咗呢一個概念之後咧，就唔好再用你手機嗰個通訊錄。先打開 Google 個通訊錄呢一個 App。打開咗啦，個通訊錄咧就會偵測到咧你手機入邊有所有聯絡人。咁所有聯絡人左上角嘅所有聯絡人，大家見到咧右手邊有個向下嘅箭嘴嘅。咁大家咧點落去向下箭嘴嗰度，就會見到原來咧你個裝置入邊咧有一個 Google account 同埋有個裝置。咁而家見到咧裝置嗰度嚟講咧，就右手邊咧有405個呢個例子啦，聯絡人啦。咁喺呢個情況底下，我哋點樣將呢一個裝置嘅405個聯絡人咧，將佢轉移到去我哋個 Google 戶口嗰度啦？咁首先我哋係梗係揀咗裝置先啦。裝置佢就會列出晒裝置嘅所有聯絡人。咁喺右下角嗰度，大家會見到有個叫整理嘅。咁我哋點落去整理？我首先教大家點樣咧，將你裝置入邊嘅聯絡人咧，先做一個 backup 先，即係先做一個備份先。咁你點咗落去整理之後，你向上推少少咧，你就會見到一個選項叫做匯出至檔案嘅。咁大家就點落去。一點咗落去之後咧，佢就會問你想係匯出用邊個賬戶匯出。咁如果你個裝置係有聯絡人咧，咁你就選擇你個裝置啦。選擇咗裝置之後咧，就點選右下角嗰個叫匯出啦。咁呢個時候咧，個裝置會問你下邊，大家見到下邊咧，佢默認嗰個匯出個檔案名咧叫做 contacts.vcf 嘅。咁我因為之前做過咧，我就唔叫呢個名啦，我哋叫做手機通訊錄。咁我入咗手機通訊錄之後咧，我哋就按右手邊個儲存。一儲存咗之後咧，其實佢會將你裝置入邊嗰405個嘅聯絡人咧，就會變成一個檔案，叫做手機通訊錄點 VCF 咧，儲咗喺你手機嘅內存入邊嘅下載嗰個資料夾嗰度嘅。咁你而家就安全啦，你只係將你嘅手機嗰個裝置入邊嘅通訊錄備份咗。咁我哋就再點選左下角嘅通訊錄，翻去見到你手機個通訊錄先啦。咁然之後咧，我哋而家點樣將佢裝置入邊呢一啲通訊錄記錄咧，將佢轉移到我哋 Google 雲端嗰度咧？就首先我哋又係咁樣啦，按第一個
點咗第一個通訊錄之後呢，然之後我哋喺右上角3點嗰度呢，就點選全選，全選即係選擇晒所有嘅通訊錄記錄啦。咁然之後我哋再按呢右上角3點呢，佢咪有一個選項叫做移至其他帳戶咯。移至其他帳戶之後呢，其實佢會彈出佢發覺你手機入邊邊一個登記嘅 Google 帳戶。小心喎，呢度嚟講，如果你手機入邊登記咗個 Google 帳戶唔止一個嘅話呢，佢會彈出晒所有嘅唔同嘅 Google 帳戶啊。所以大家呢度嚟講一定要好小心選啦。但係如果你個手機淨係登記咗一個 Google 帳戶咧，咁你就唔使煩啦。咁你咪揀你手機登記嘅 Google 帳戶咯。一揀咗之後咧，大家而家見到熒光幕呢，佢就將你而家手機裝置入邊嗰400幾個聯絡人呢，就會轉移過去你雲端嗰個 Google 戶口啦。成功轉移咗之後呢，大家記住啦，以後你要去管理你手機嘅聯絡人呢，你就要用 Google 個通訊錄嗰個 app， 即是呢一個啦。咁入咗去 Google 個通訊錄之後，記住左上角呢，以後永遠要撳個箭嘴，一定要肯定你係用緊 Google 嗰個戶口。所以而家大家撳落去，咪見到你 Google 個戶口呢，雲端嗰個通訊錄有405個咯，而裝置係變咗0咯。咁而家其實做完呢個動作之後呢，你就成功將你裝置入邊嘅通訊錄轉移過晒去你 Google 嘅雲端嗰度啦。咁從以後開始呢，你要加減你個通訊錄呢，就喺呢一度入咗去之後呢，一定要肯定你左上角係揀咗你 Google 嗰個登記個戶口，然之後先至加減你個手機通訊錄。咁我今日介紹呢個簡單嘅小貼士，教大家點樣轉移你手機嘅通訊錄去到你 Google 雲端戶口呢，就介紹完啦。多謝大家收睇。